貴應該係貴2-3蚊。2-3蚊。終於講到啦，講到重點。貴2-3蚊佢講條。係啊，我哋講咗你咁多話喎，跟住講重點啫。貴2-3蚊，你覺得貴唔貴？香港過關？快，係咪快啊？快！我試過最快嘅一次。你覺得係馬來西亞買定香港快？唔知喎。唔知同先。楊子雄先。我覺得各有各嘅特色啦。你答咗。你而家講嘅每一句説話，我都要諗清楚。諗清楚咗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早晨啊，大家！我覺得你少少發爛嘅感覺。係啊，我要做足準備功夫，因為幾度搞咗？係啦，但係咧，我一落機嘅時候係得8度嘅啫，係啦。撞止呢個千年寒流襲港。早晨啊，好似拍拖去旅行咁啊！你係咪動物熱啊？唔係喎，係 company trip。準備去呢個寒流襲港嘅。而家有啲興奮，有啲興奮。琴日差啲瞓唔着嘅，其實。有冇瞓唔着到？我4點興奮啊！真係咩？真係啊，瞓唔到。點解咧？我知道有去旅行我就諗就瞓唔到咗。細蚊仔去嗰啲學校旅行咁樣，我以前都試過。係啦，今日天神啊，揾呢個司機哥哥，呢架車唔錯㗎，特登架中哥車我哋去呢個機場啊，係啦，試過。呢架車同阿其實係啊，好舒服啊，係啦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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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Negara warisan budaya kebanggaan kita semua kita melestarikan tanah merdeka berjuang tinggi kesediaan di Nusantara。而家做空姐真係難做，因為跳舞，你冇出去跳成實定係邊？你做空姐幾難做㗎？而家空姐唔簡單，咁簡單啊，真係。喂，我啲行李。好啦，因為我哋咧已經有 boarding pass 編咗出嚟，所以就唔需要喺呢度打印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可以直入 immigration 啦。我都唔係好信紙，想問多次。我唔係唔信你，我要相信啲行李一定上到飛機，OK？一定上到嘅。我有個要求，係機場嗰啲衫咧，你唔好擺我同一個洗衣機。係，因為你諗住驚住佢啲香味入咗你件衫係咪？介意嘅，非常介意。多地褲咧，太 fashion。佢會索咗咧，佢會索嗰啲污糟水咧，嗰啲咧，拖地水啊，同埋咧去廁所啊，即係啲尿漬啲拖勻啊。係。佢又揩翻嗰啲眾人尿漬咧到佢嘅褲腳嗰度，跟住就洗到你啲底衫褲度咧，我接受唔到咯。所以佢會自己獨立一機。頭先去過廁所嚟啊。係啊。頭先我有咁樣啊。係。我哋而家做緊直播，睇我哋。嗱，我哋有拍攝喎，有做直播啊。同時間係。做到，你試過同時間又拍攝直播未？有。你見過咁忙嘅 YouTuber 嘅？係啊。未咧？我都未打埋單嘅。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咧吉隆坡嘅國際機場2號國際機場，但係其實咧頭先咧都係比較混亂啲，因為實在執得太多衫啊。係啊。咁變咗真係有過我想問下速嘅情況。呢個職位貴會唔會比出邊貴？會比出邊幾多個巴貴。士度？你頭先買麥當勞幾多錢啊？其實麥當勞麥冇，其實麥當勞嘅相差嗰個價錢就唔係好多。切幾買足身乸啲。麥當勞唔係貴好多咩？冇，貴應該係貴2-3蚊。2-3蚊。我終於講到啦，講到重點。貴2-3蚊佢講條。係啊，我哋講咗你咁多話喎，跟住講重點啫。貴2-3蚊你覺得貴唔貴得咧？ OK 啦，機場。機場嘛，你機場嘛。咁你頭先咧呢一個納斯蘭媽咧就係35溝嘅，咁都係啦，都係貴嘅，係啦，呢個貴。你哋有仙女 feel 啊？係啊。不如叫 A 水準備俾你哋。
如果上飛機嘅時候開心，好似仙女散步，好似去咗天堂咁樣。係個好低啦，對面嗰度有㗎，好貴啊！你珍惜啊！係雲嚟㗎。上到去我唔係慳錢咧，上到就吸啲雲入嚟，係因為地面就貴啲嘅，真係食啲雲。我想問你中唔中意食飛機餐？還好，係好好食。你問我先啦。我好憎，好憎，好憎，好憎。爭坐飛機同埋寫飛機。爭啊！嗰時係爭嘅啫喎。你知佢每次坐飛機啊？我由拍拖第一次，好似同去北京咁嘅。係。我第一次同佢拍到北京啊，好耐之前嘅，20幾年前。佢一上飛機啊，就已經係瞓覺。我就要瞓覺。好似而家呢個 moment，我準備要瞓覺嘅。係啊。你喺美國11個鐘可以瞓足11個鐘。佢唔要起身㗎。係。總之，如果離開咗地面咧，佢唔要起身。係。嗰啲飛機餐就擺兩份㗎啦。我一個人食晒嘅，全部都係。係。我次次餐都講食2個餐。你知唔知去美國咧，咪食好多餐飛機餐先到10幾個鐘頭，佢食晒咁多飛機餐。你冇食啊？我未落飛機已經肥，你知道？我係13個鐘頭，我唔可以食嘢啦，唔可以起身啦，我一定要瞓覺。但係去美國嗰個餐係唔錯食啊嘛。飛機餐得啦，我真係冇食啊。我覺得我飛機餐真係係咯，其實幾好食嘅飛機餐都，你喺落地牛邊食啲嘢都好食過飛機餐。但係我好中意嗰個感覺啊！嗰個感覺有咩感覺？好似坐飛，跟住你瞓覺，跟住有人叫醒你食。我知，虛榮啊！我知啊，嗰啲咧有啲人咪咁樣攤出嚟，跟住咧慢慢搣嗰張紙巾啊。屋企咧佢就唔食擺喺度啊，但喺飛機就覺得好好食啦，因為佢虛榮咯。1點鐘啊，下次啊。而家12點32。我哋個飛機幾點1:05分。哦，最幾一次啊？黑田爭啊！好興奮。飛機點樣？我想問你幾耐之前搭過飛機？去年11月有搭飛機，台灣。哦，上年年尾。去邊？翻香港咩？去日本。係喎，我有去日本喎，係喎，我有去日本。係嘥錢，唔記得㗎，所以你唔使同佢去旅行嘅先。拜拜，我哋香港見。我哋準備去出發啦。落機見。遇到氣流啊！點解？佢震啊震啊震啊！我呢個時好緊張。係。啲口水直拍咗未？喂，真係。真係仲會。唔係因為就係降落係咁嘅。你知唔知話咩？呢個其實係你知唔知呢度係咩嘢？無人駕駛。機場嗰個無人駕駛鐵路啊！即係喺馬來西亞都有㗎。即係個機場好大㗎嘛，但個鐵路呢個位佢個位喺度。咁就無人駕駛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入境香港嘅國際機場要入境啦，所以咧就要帶你去入境啦。入境嗰隻靚呢個全馬來西亞靚呢度。呢度。兩個都靚。我覺得咩都好多人啊，香港。車都好多人啊。而家就而家還你初初係 OK 嘅，你聽日又搭地鐵，之後又搭巴士，跟住又搭下 lift，你發覺乜嘢得咁多人嘅時候咧，你哋知道近水杯桶啊，同你講啦，你就會 miss 我咪 miss 啊！頭先咁耐嘅飛機又唔填呢個先嚟填，我呢個全世界等嘅飛機。快啲！因為咧，佢哋係揸 passport 入境 ，passport 入境咧係需要填呢一張入境嘅申報表嘅，咁就都係填名啊，填你搭咩班機嚟啊咁樣啦。因為佢哋冇咁快㗎，我哋香港人都一聲就過咗關啦。冇錯。你睇行李帶幾好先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啦，我攞埋行李佢都未出嚟嘅。點解快唔快？香港過關？快，係咪快啊？快！我試過最快嘅一次。你覺得係馬來西亞買定香港快？唔知喎。潤子龍先。潤子龍先。我覺得各有各嘅特色啦，係。我哋行嗰啲。最快咧咁樣。講得出口。係啊，唉。你哋有冇發覺咧係唔需要做過關檢查行李咧就出㗎啦？係啊，直出嘅啦，就好快。所以其實呢個你而家直接已經係搭交通工具翻屋企㗎啦。係啊，已經出咗關㗎啦，已經。呢度已經係買嘢㗎啦。係啦，嗱你見到出面有接機嘅人㗎。出面如果平時接香港譬如親人嚟接機仔都出邊㗎。係啦。我唔排除有粉絲嚟接我喺度。嗱，其實咧呢度咧就係搭呢個叫做地鐵啦。咁誒直出去中環咧就20分鐘嘅啫，但係咧佢好似要100幾蚊一張飛嘅。你明白我點解嗰次去東馬咁就去東馬個機場咁滯？你開始明白未啊？識咧，你發覺呢度最大嘅分別同馬來西亞有咩分別啊？佢有中文字同埋英文嘅路牌。OK，係啊。我一直係住咗馬來西亞咁耐，我缺乏咗同埋好懷念嗰個東西啫嘛。點解我成日去馬來西亞就唔知佢喺邊？因為你哋唔識。咁就睇隻眼識啲中文字同英文字唔得。但係你發覺馬來西亞成日都睇唔到呢樣嘢啫。因為佢係全部用馬拉文喎。
好多我翻到香港之後咧，成個人都急咗。係啊，我都覺得。你覺唔覺得啊？你行路都急咗啊！係咯，其實我係唔應該翻香港，我有翻香港個人就急性咗啫。係啊係啊。你咪跟住啲人行。唔係因為我見到嗰啲人群咧，就令我好不其然地有呢個反應啫嘛。係係。其實指示都好清晰嘅，係一邊就係搭巴士，一邊就搭的士咁樣嘅，兩邊唔同嘅。呢邊巴士，呢邊的士，呢度就地鐵，啱3個方向。係啦。其實一個路口得呢個路口出嘅啫。點解成日翻去見到公公婆婆有咩感覺啊？係啊，我叫佢哋咧慢慢煮，我哋咧未咁快到嘅。公公點晚都會5點幾開波，6點半煮好嘅。係啦。依家咧就5點幾。但係咧我自己擔心。又話好凍，我又未覺得有好凍嘅感覺。仲未出氣啊？係咪咧？但係依家呢個翻嚟覺得凍。而家還好啦，次次去咗外國嗰啲少凍嘅室內，但係就未出去嗰啲。有啲似喺雲頂咁啊！好多人咧中意嚟馬來西亞嚟香港啦，佢哋就係中意呢種所謂凍嘅感覺。係啦咁樣。你都話成日凍唔凍巴士？比較少。你女朋友多啲啊？佢我想問佢你答咗。你而家講嘅每一句説話，我都要諗清楚。諗清楚。你講嗰時候，哎呀，我成日都忘記咗女朋友。你講我諗咩？哎呀，係我個女朋友。好似一個人去旅遊，好容易忘記女朋友。係啊，起本嚟，哎呀，冇女朋友。你出咗嚟咁耐，有冇提過女朋友啊？冇。好多人搭巴士啊！我有錢啦，唔使擔心先嘛。係啊。我請你搭。嗱，其實咧頭先個版咧，佢又講咗俾你聽，而家幾多點啦？跟住佢就會同你講，跟住嚟嗰班係6點05分，跟住咧6點15分咁樣嘅喎。依家幾點？而家咧係5點50分，所以咧多10分鐘就到㗎啦。呢個就望翻轉頭機場個樣。好靚啊！呢個就機場嚟㗎。我發覺有啲車寫 N 字啊 ，N 嗰啲係通宵巴士咧，可以機場。呢個 A 咧就係正常朝九晚6啊嗰啲咯，不過會晏啲嘅，但係呢個就真係凌晨嘅時間就 N 字啦。因為有啲人要翻工。係。你講呢啲地方好乾淨、好清潔同好準時呢個。同埋你嗰陣時啲路標點你覺得？好大好清楚啊！係咪好似係隻眼嗰啲大眼仔咁？即係咧，即係阿婆咧老花眼睇到係咪？一定睇到。你聽嗰啲數字啊，同埋咧好準時。頭先你話嗰架車嚟咗，因為佢咧預早係拍定咗喺度，佢等6點05分駛過嚟，所以咧佢永遠唔會 delay。同埋睇下啲馬路咧係冇窿㗎。所以我嚟到你嗰度咧，成日咁多窿度咁，我覺得好唔慣嘅。因為呢度好少人揸快車。梗係唔會啦，都會揸。你留意下。都會嘅。留意下。係。你第一次搭呢啲咁嘅香港巴士上乜緊張？你覺得巴士乾唔乾淨啊？哦，乾淨。好似好 high class 啊！好貴式又點樣嘅 high class？咁樣面對因為呢係情侶相座嚟嘅。冇嘛，所以係啦，40幾蚊即係話馬幣20幾嘛，闊綽咗喎！而家你。唔係，其實係如果係。喺馬來西亞，如果係坐機場嗰啲高級啲嘅話，至少都有40-50分。你知唔知呢個直達公公屋企喎？即係去到屋企。係啊，就到咗。如果馬來西亞唔止呢個價錢，方唔方便啊？依家你翻工嗰個屋企地方。係咯，因為呢個係機場界線，正準。同埋你哋留意冇後邊有個電視屏幕講埋咧，準備到咩站啊，咩程序嚟㗎。喂，大家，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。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， 獅子個獅喎。師傅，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一個新頻道啊？你解釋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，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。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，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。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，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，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。係咯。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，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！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有見及此咧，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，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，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，可能就1、3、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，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、4、6出片。冇錯啦，咁大家記住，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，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，師媽？因為咁樣做咧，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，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。咁相對咧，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。係啦，大家記得支持我啊！唔該晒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